大家好，我係貓哥啊。咁啊，最近啊有熟悉留意車仔狀況嘅朋友咧，都知道而家掀起緊股開蓋嘅熱潮啦。咁啊，而另一樣嘢我都發現咗一個牌子啦。咁啊，令到我去買嘅今次。咁呢一個咧就係 Portrace，其實都出咗好耐啦呢個品牌。咁啊，過往亦都有唔同嘅作品啦。咁啊，今次呢一部車我本身啊係對福士嘅細車仔咧不嬲都有喜好嘅。另一架當然就係 Mr Bean 啦。咁啊，今次呢一部車咧，又會唔會令到我有驚喜之餘咧，亦都令大家對佢有唔同嘅新嘅印象啦。咁啊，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 CLS 我啦。福士咧喺推出咗 Golf GTI Mark One 之後咧，銷情穩定啦。咁亦都係1980年嘅時候咧就計劃推出新一代啦。咁啊，於是乎喺1984年咧就推出咗 Golf GTI Mark Two 啦。除咗續佢更加長之餘咧，實用性都更加高啦，咁其後亦都衍生咗唔同嘅車款嘅，為當時80年代咧崛起咗小鋼炮嘅熱潮啦。咁喺 Mark Two 咧嗰一代入面咧，更加衍生出唔同嘅版本啦，包括有越野賽車版啦，以及落場賽車版，仲有一啲高性能嘅街車版本啊。咁講翻今次呢部車啦，咁其實佢想模仿翻當年只有71部嘅高性能版本 Golf GTI Mark Two 代號 G60 嘅。咁啊喺配置上面咧，亦都加咗拋沙板啦，以及一個15寸嘅 BBS Link 啦，仲有 Recaro 嘅燈啦。咁喺機器方面咧，亦都換上咗1.8公升直四引擎，最大輸出去到160匹嘅。咁喺內部入面咧，亦都進行咗多項嘅強化啦，可以話係 Golf 嘅王者嚟嘅。咁啊，我哋一齊嚟睇下成部車嘅整體結構啦。好啦，咁大家咧已經見到呢一部車啦。咁其實成個感覺咧喺車型方面咧拿捏咧都係比為準確嘅。咁啊，過往其實亦都未有一啲好精緻嘅版本出過啦。咁今次由 Portrace 咧揀題材咧，的確有一手嘅。咁啊，整體塗裝方面啦，我哋睇翻真車嘅圖片咧，其實係紅色裏邊咧帶少少橙色同埋少少粉紅色嘅。咁啊，咁其實呢一隻顏色咧，之前喺咩度出現過咧？喺 GR86啦。咁但係GR86 嗰架應該係鮮紅色啦，咁但係咧嚟到呢度咧啱啱好喎，恰當好處喎。咁咧我會由車頭一路去講到車尾嘅部分啦。咁而值得留意嘅地方咧，今次咧喺車尾嘅部分咧更加係可以打得開嘅。咁啊，亦都配上咗 BBS Link 啦，但係我就拎走咗嘅。點解會咁咧？我陣間又會講下嘅。咁啊，好啦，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啦。好啦，嚟到車頭嘅部分啦，咁啊成個感覺咧非常之方方正正，好似一個盒仔咁啦。咁啊嗱，由下面一路開始講啦。嗱，頭鏟嘅部分咧，佢喺拿捏個準確度以及突出度咧，亦都係適當嘅，唔會話呢啲位置圓潤啦，應該係要起角嘅。咁呢啲位置全部做翻晒啦。入風嘅位置亦都有做上色啦，亦都有冇任何溢出嘅情況出現啦。咁啊頭泵把呢一個車牌號碼咧，咁我覺得值得一讚嘅位就係佢個心思，就係話佢有做到凸起啦。摸上去有啲真係做到車牌嘅質感嘅感覺嘅，咁呢啲亦都值得一讚啦。咁呢啲亦都做咗上色啦。咁但係呢，我自己私心啲啦，如果呢個位置都有做凸起呢，成個質感就會再提升多一級啦。咁啊頭嘅軌面罩嘅部分啦，四盞圓燈喺透徹度嚟講呢係一模一樣嘅，同真車嘅圖片啦。咁啊清晰可見啦，而且咧睇到佢裏邊呢亦都有做到上色嘅，有個顏色啦。咁但係呢度咧，如果我自己私心啊貪心啲咧，其實如果做少少好似燈泡落一點仔咁樣咧，去做個質感咧，咁啊再提升好多嘅，成個質感就會靚好多啦。嗱，車廂嘅部分啦，兩個亦都清晰可見嘅。咁啊好啦，嚟到車頭冚嘅部分啦，嗱，從反光位置咧可以見到咧，喺佢因為佢個噴塗上面咧，亦都係個厚度亦都適中啦，唔會話過分厚啦，令到佢呢一條好淺嘅若隱若現嘅一條線條咧係清晰可見咧，一個 U 型啦，我叫佢做一個好似係啊，應該咁講門口型嘅設計啦。咁啊非常之靚嘅。咁啊另一樣睇到佢細心嘅位置啦，同真車一樣啦，水撥係呈現一個一長一短嘅設計啦。咁呢一個位置亦都有上色啦，冇飛邊啊，乾淨企理嘅。咁啊嗱，另外一樣嘢都要講啦，今次其實個重點咧喺車頭部分咧，呢一個沙板嘅位置咧，其實咧我哋從呢一個側面睇咧，其實佢呢一個位置做得非常之好嘅，喺嗰個沙板突出嘅位置，唔會做到過分突兀，令到整體嘅車頭部分會有一種累贅嘅感覺啦。咁呢一度亦都係收得非常之工整嘅，我覺得幾中意呢一個部分啦。由呢個車頭呢一條線一路一條雜骨線伸延到車尾，從反光位置可以見到呢，亦都係工整直嘅，
亦都係銳利啦，成個感覺啦。咁呢一啲位置呢，我亦都覺得佢係有細心做到嘅喎。呢個少少嘅拋沙板，亦都要再講一樣嘢啦。喺個上色嘅部分呢，亦都係工整嘅。我自己就覺得，咦，唔錯唔錯，真係有亮眼嘅地方啦。指揮燈嘅位置亦都有做到上色嘅。咁呢一個前面嘅部分呢，咁我整體嚟講非常之滿意嘅。而且亦都陣間我哋會再講埋後面嘅部分啦。車尾點解我又會覺得佢非常之好嘅呢個後沙板啦。我哋而家呢，就會講下車側嘅部分啦。好啦，嚟到車側嘅部分啦。成個車側部分呢，第一個要注意嘅位置呢，就係兩個頭尾沙板嘅位置啦。我點解咁講呢？因為佢頭嘅沙板呢係比較幼啲，尾嘅沙板係比較凸啲嘅。咁呢一個位置拿捏得準確啦，我哋從側面去睇就會睇得好清楚噶啦。咁同真車部分呢係一模一樣啦。第二點一樣嘢就係佢喺上色嘅部分呢，前面沙板嘅呢一個彎位呢，一路伸延去側裙，亦都直接去到尾沙板嘅位置呢係工整嘅。中間嘅呢條飾件線呢，亦都有充分表達冇飛邊，工整冇甩油啦。咁側鏡嘅部分亦都會講啦，喺佢嗰個細節嘅拿捏度上面呢，呢隻鏡呢，我覺得係加分位嚟嘅，因為呢，有機會呢個位置可能會做大咗啦，或者冇咁靚啦。咁佢呢個位置呢係硬嘅，亦都係靚嘅。咁呢啲位置亦都有細心度有去做到啦。咁亦都咁講啦。最後一樣嘢就係成個車嘅側面睇呢，真係好似一個盒嘅，咁同真車係一模一樣啦。喺個比例上，今次佢拿捏得都真係幾準確下嘅。咁亦都係睇得出啦，當時佢係點解會令到男女老幼都中意呢？就係咁樣嘅原因，因為後面嘅容積非常之大啦，咁亦都好實用啦。如果俾我玩我會上面再加多個燒豬盤嘅，令到成個感覺咧更加似有一種旅行車少少即係小鋼炮搲緊嘅感覺咯。大致就係咁啦，更加浪漫 feel 啲啦，擺啲行李箱咁樣幾型棍嘅，係啦。咁好啦，我哋講完車側嘅部分啦，又會講下車尾嘅部分啦。好啦，嚟到車尾嘅部分啦，希望有廠商可以睇到啦，即係佢哋睇到嘅話呢，希望可以做呢個小修正啦。因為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少嘅修正，咁但係換翻嚟嘅就係一個好大嘅提升啦。呢個呢係咩呢？因為佢打開第一次之後呢，佢再合翻埋嘅時候呢，就會唔貼服啦。咁後尾我發現一樣嘢就係佢裏邊有個零件呢，係呢個接合位呢，其實係一個塑膠嚟嘅。咁呢一個位置呢，會直接令到佢嗰個開合度呢會唔貼服啦。咁如果即係俾我嘅話我會之後拆咗裏邊呢嚿件，我寧願犧牲佢打開呢個功能，我盡量將佢推到最貼呢，成件事就會更加靚。因為呢一件嘢呢，其實唔係金屬零件嘅問題嚟嘅，係裏邊呢個問題嚟嘅。咁只要做咗輕微修正呢，呢個成個質感呢，就即係大加分啦。係啦，咁呢一個問題就係咁啦。好啦。另一樣嘢最主要嘅嘢啦，其實我覺得即係除咗呢一個尾門之外，其實都全部冇問題嘅。尾泵把呢個位置亦都值得一講嘅。其實咧呢一個位置呢，佢係一個突出位置，同真車圖片大家可以對比下呢，就會知啦。佢做得非常之突嘅，咁呢個位置亦都準確啦，成個感覺亦都好靚啦。尾玻璃呢亦都值得一讚嘅，佢有保留翻呢個小水撥嘅，全部有工整保留到啦。尾燈嘅部分呢，今次亦都睇得出佢有喺細心位亦都有做到啦，就係呢一個有上色啦。如果我貪心啲嘅話，我希望佢係將呢個色呢放喺入面去做上色啦。成個質感呢又會再更加提升咗一個層次啦。最後車牌號碼亦都印刷清晰嘅。我自己咁睇，即係成個部分呢，成個車尾嘅部分我大致都滿意噶啦。呢啲我諗應該係佢哋新模嘅時候出現嘅問題啦，少少嘅修正啦，咁就會成架車靚好多啦。好啦。最後一樣嘢啦，大家睇 BBS link 啦，咁點解我換咗呢隻 link 呢？因為其實呢，佢車胎嘅胎皮呢，BBS 嗰款其實已經好靚啊。我覺得佢個車嗰個車鈴形態靚嘅，咁但係個問題呢，就係佢條車胎太厚，佢太厚嘅話呢，會直接令到成架車拱起咗。咁但係呢，我換咗呢一款呢，可能大家未必會中意啦。咁呢一款係櫻花鈴啦，咁但係大家未必會好中意呢一款嘅。咁但係呢，成個質感呢就會更加之貼地啦，成個感覺就跑味更加十足啦。好啦，我哋睇完成架車嘅整體啦，我哋睇下內籠嘅部分。
好啦，嚟到內籠嘅部分啦，咁其實整體嘅內籠佈局入面咧都較為方方正正嘅。大家見到真車圖片啦，咁其實內籠嘅部分其實係有一個菱格嘅呢個格仔布嘅好經典嘅。咁啊，我冇辦法啦，我自己嘅功力未夠，上唔到咁細節啦。咁大家咧盡量睇真車圖片啦嚇。咁我純粹咧就加咗2條安全帶去點綴一下嘅啫。咁啊嗱，喺中控台嘅部分啦，咁啊轉一轉哎呀，係啦。中控台嘅部分啦，咁今次咧亦都係細節嘅部分咧，亦都得以保留到啦。軚盤嘅位置清晰可見嘅，亦都可見其實佢哋喺嗰個銳利度入面，亦都有去捉嘅每一粒掣啦，清晰嘅。咁啊，可見其實當時咧福士嘅設計上面都較為簡單啦，方方正正，亦都見到佢後面嘅容積非常之大，所以你明唔明白點解咁受男女老幼歡迎？第一個車仔細細又容易出入啦，亦都可以咁多人又可以坐啦，咁仲有後面咁大嘅容積空間咧，咁基本上嚟講真係咩都可以用嘅。咁啊，亦都衍生出當時咁多個版本，真係有原因嘅。咁啊嗱，成個格局同而家嘅2023年嘅設計咧，好多都已經係趨向豪華啦、享受啦，好多 mon 啦，以及一啲氣氛燈啊咩都有啦。咁大家睇到舊式真係好 raw 嘅成件事。係啦，咁大致係咁啦。咁我哋就嚟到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。好啦，嚟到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，我會俾佢6.8分嘅。咁其實對上嗰款呢，我就收咗佢哋嘅 GR86啦。咁但係整體上面嘅方面呢，都仲需要修正啦。咁啊，今次呢一部車打開咗之後呢，真係有驚喜到嘅。咁啊，無論喺車身嘅刻畫啦、顏色，亦都處理得都適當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喺一啲細節上面嘅位置，可以再作出一啲少少嘅修正咧，就可以令到成架車嘅整體質感咧有大量嘅提升啦。喺內部嘅結構入面咧，亦都有整體還原到當時80年代嘅主流格局啦。咁啊，細節上面咧，亦都有刻畫到嘅。咁今次無論喺內外嘅部分啦，咁亦都做得好唔錯㗎啦。咁啊，希望佢哋之後嘅牌子咧能夠越做越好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咧去做總結啦。大家咧已經睇下成部車啦，咁其實就我自己咁睇啦，呢一個牌子喺度躍進緊嘅，咁呢一樣亦都係我哋車迷想見到嘅嘢啦。咁佢另一款咧 Aston Martin 咧，我亦都買咗嘅，咁初步打開係有驚喜嘅，咁啊亦都值得推薦嘅。咁呢部車唔錯，咁啊之後我會揾個日子會做開箱啦，咁之後我會做咩車呢？就係一架 S15啦，因為嚟緊會出一部紅色嘅 S15 由 Mini GT 出㗎啦，咁啊我會講翻部綠色啦，咁啊調一調，咁啊就係咁啦，咁啊係咯，記得要俾個 like 我啦，最緊咩？你留言俾我啦，話俾 YouTube，即係呢一樣可以令到 YouTube 可以知道我嘅影片同埋知道我嘅存在，係啦就係咁啦，咁我哋就下集見㗎咯喎，拜拜。